95年開始，我就喺天主教勞工育民中心嗰度做義工啊，同埋上去嗰啲課程啊，佢度不斷都好多課程嘅。咁嗰陣時有黃鴻生搞嗰啲班組咧，佢都可以能夠自負盈虧啊，咁可以支持到成個中心嗰個運作嘅。咁咧喺我哋參加啲活動之後咧，後尾佢後期啲咧，因為我哋已經有好多小組啦。咁黃鴻生咧就組織我哋成為一個叫做新蒲崗工友小組嘅聯席。咁我哋將我哋所有中心裏面啲小組組埋一齊啦。咁喺1999年咧有一晚，我哋小組聯席開完會之後咧，咁黃鴻生就同我哋講，佢話小學德堂咧有個報道會喎，你哋想唔想去睇下嗰啲表演啊咁樣？咁因為我從來都未參加過報道會嘅，咁我又好想知道報道會係有啲咩表演節目咯，咁我咪去參加。參加完報道會之後咧，完咗之後就好多人喺條走廊度上課咯，咁派單張，咁我都唔捨得啦，咁就收翻2張單。咁點知啱收到嗰張就係講舞蹈班喎，咁我其實我都好想去讀舞蹈班嘅，但係因為係禮拜日我就要去啲後唔得㗎嘛，係禮拜日咧係朝頭早㗎嘛，我禮拜日朝頭早點解唔得？點知嗰張單張話星期三夜晚8點鐘有舞蹈班喎，咁咁啱啦，咁我咪放啲工出嚟去舞蹈班咯，咁去下，咁我其實參加舞蹈班我唔係諗住咁樣，我淨係諗住好奇知道下舞蹈班係學啲乜嘢，咁我細佬就同我笑我，你參加舞蹈班啊？咁你點使嘅喎？我唔係㗎，我冇諗住點使喎，我諗住下知道乜嘢嘅啫。點知呢啲係天主嘅人，喺不知不覺之間咧，舞蹈班裏邊咧。我哋又好開心嘅，係睇下啲 video 啊、唱下歌啊，即係喺呢啲之中咧去學習天主聖言，咁好開心。咁跟住就話，又去收錄禮啊、乜禮咁好多禮。我參加，點知到最尾我都唔知幾耐，到最尾話呢個禮拜咧，你哋要預備領洗嘅喎，咁你哋咧就要12點雞蛋喎，一個頭紗咧，咁你哋要夾錢預備自己做個頭紗嘅喎，咁又跟住喎，我哋都係跟下，即係天主不知不覺咁去帶住我哋行嘅。咁而家即係過咗20幾年嘅教會生活之後咧，咁我學識咗祈禱啦。我識咗祈禱咧，咁呢2年咧就即係我都應承過天主，我每日都祈禱。咁祈禱係做乜嘢咧？祈禱就係同天主傾偈咯，咁你又同佢傾下偈咯。佢傾完偈之後咧，跟住換翻1、2篇我識念嗰啲經咯。